求醫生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智慧牙？智慧牙咧，其實係我哋嘴裏邊最後邊嗰隻大牙嚟嘅喎。咁醫生咧通常都會叫佢做第三隻磨牙嘅。咁從我哋嘅唇面上邊咧，中線咧，嚟分一個左右兩邊咧，由或者我哋嘅左邊第一個門牙數入去最後邊嗰隻第8隻牙。咁咧通常佢會喺嗰個臨床上見到咧18歲啦至到35歲嗰個時間段年齡時間段嗰度咧就會萌出嚟嘅。咁咧佢分有咧上下左右共4隻嘅。咁我哋因為社會嘅先進啦，食物嘅精細啦，咁智慧牙咧都被呢個費用性咗㗎啦。所以咧我哋有28隻恆牙咧已經足夠我哋嘅嘴嚼功能使用嘅。咁計埋我哋4隻智慧牙咧，我哋其實口腔裏邊咧一般有32隻牙齒嘅。咁當發現口內咧冇智慧牙嘅時間咧，咁因為咧可能佢埋喺我哋嘅牙肉裏邊啦，即係我哋嘅牙周黏膜下邊啦，或者喺我哋牙槽骨以內嘅。咁如果我哋想知道我哋有冇生到智慧牙咧，其實拍一張全景片 OPG， 咁就可以全部了解你有冇智慧牙啦，點樣嘅生向啦咁樣嘅。咁如果真係話拍咗片你冇智慧牙咧，咁真係恭喜你啦，因為咧你唔會受到智慧牙嘅困擾啦。咁點解又會冇咗隻冇智慧牙咧？或者生長出嚟啊，或者係埋喺裏邊咧？咁係因為我哋喺母體懷孕嘅期間咧，我哋嘅細胞分裂少咗一個牙胚胎啊，咁所以我哋係會先天性缺失咗一隻或者兩隻嗰個牙齒嘅。